啱啱咧就搽咗個精華喺個底度啦。咁如果咧你唔夠濕潤咧，其實佢呢塊嘢咧佢係唔會滲透到嘅。我嘅建議咧，用咗依支搽咗個底度先，跟住咧就再貼落去。你見到佢咧即刻就已經係透咗咧。其實咧膠原蛋白已經溶咗落去，已經係冇咗入咗去噶啦。咁大家睇下兩者之間嘅分別啊。你慢慢會睇到呢度會有個眼控咯，呢邊就冇嘅。搽完又再加埋呢個精華吸收咧，成個冇咗噶啦。咁你見到咧個虎紋位會唔見咗。嗱，你見到咧我冇噴濕咧，真係有膠原蛋白喺度。咁你睇到咧係咁，佢真係咧1秒就會識得用嘅。咁而家咧你見到我咁樣整嘅時候咧，我就成個呢個位就會剔高。我而家介紹呢支精華俾你咧，其實就係想將你嗰個膠原蛋白吸收嘅狀態會更加好。你睇下。同埋成塊面緊上去，呢個咧你係成面咧係會拉扯嘅，包括邊啲位置咧？眼啦、面珠燈啦，跟住呢個位，因為最多人老咧，其實就係呢個位啦，有紋啦，呢個蘋果肌下垂啦，再加埋我哋眼底啦、double 眼袋啦，咁所以咧你見到佢某一啲 part 咧，佢會再雙重俾多你一次，因為你要 double 吸完一次再吸一次嘅。佢個 treatment 咧，因為呢支嘢咧穩定性好高，對於一啲咧做一啲嘅醫美療程成日會爛面嘅朋友仔咧特別適合。因為點解咧？做完醫美會突然之間爛面咧，就係講緊你個皮膚嘅底就缺乏咗頭先佢講嗰個伊克多因穩定性嘅因子啦。所以我同你講，佢絕對唔係就係一個成分嚟嘅，佢係一個你皮膚需要嘅一個再生因子嚟嘅。而呢個因子咧，你做完一啲嘅高能量肌，突然之間會刺激到你皮膚其他嘢爆晒出嚟，就係咁解啦。不過咧，跟住咧就會再咧搽多一陣喺呢個位度，10分鐘啦。你可以洗面，跟住你再搽埋我哋嗰啲精華，跟面霜瞓覺。不過你呢一刻咧，你搽嘢落去咧，記住就用印嘅手勢印落去膠原蛋白咧喺我哋嘅皮膚嘅底度，唔係捽令到佢更新嘅，係壓死喺我哋嗰啲皮膚嘅細毛孔度。咁你嗰晚咧就做咗一個嘅完美嘅一個嘅膠原蛋白嘅 treatment 啦。另外一個 treatment 咧就係好似佢哋咁啦，敷個 gel mask 跟住洗面。都得嘅，咁所以咧，其實呢支嘢咧，你係應該加埋落去你做，就算你唔做呢個 treatment 嚟用，你加埋落去你去皺產品裏面用咧，你個去皺功效都會大增，因為你就係擁有咗我哋去美容院人哋幫你鎮靜你肌膚嘅嗰一支嘢就有啦，咁樣咁所以咧，你個皮膚咧就會變得咧緊緻度會好多，同埋真係去到紋咯，你自己睇翻係咪到個分別，同埋佢白啲喎。即係會白啲，同埋係拉高晒，即係會尖尖面咯。你當你呢個位自然高高地嘅話咧，咁你個感覺咧就會比較年輕感，就好輕易可以幫到大家去做到呢一樣嘢啦。